振興管道經濟，你唔介意可我影下嗰個橋，影下行緊嗰個橋嗰度。你唔介意就得，我想影下個橋，因為我都好少咁樣行呢個橋，除非去機場係嘛，去機場都會搭到呢個橋，穿過呢個橋。不過武器比較多，幾多旅遊巴嘅。去旅行啊，要搭機場啊，嚇機場快線，係咯。而家多唔多人去旅行啊？多多。同埋佢哋可能真係要出。